好，Form 3嘅同學咧，係咪又見到嘔心嘅 factorization 咧？即係有啲唔係好中意 factorization 嘅同學，應該啱啱經歷完你嘅 Unit 1啊，又重新再一次見到你嘅 factorization 啦。好啦，咁咧呢一課咧，我哋咧就做啲 index 嘅。睇下大家對 index 嘅加減乘除嘅一個概念嘅，咁我哋而家試下做 29B 啊。都係嗰句啦，好建議咧，心水清啲，慢啲，唔使諗，唔使同一時間去叫個腦處理太多嘢。好似呢個咁樣啦，咁我哋唔諗啦，我哋唔好諗咁快要化什麼 index 先，我哋將所有嘅 index 都拱晒入去，唔好再諗負咧又要反轉佢啊，又要一啊，唔諗呢啲嘢住，我哋將嗰啲負全部拱晒入去嗰個括號裏面先。咁所以咧呢度咧上面就係 x square 啦，呢度就係4嘅負1次方啦 ，y 嘅負1次方啦，再乘啦2嘅負2次方啦 ，x 嘅負2次方啦 ，y 嘅4次方啦。好啦，當我哋見到呢啲嘢之後咧，就可以將佢哋下一步做，就係將啲正負號調翻啱啲位置啦。譬如嗱 ，x square 我哋唔使做啦。係咪4咧？因為佢係負1啊嘛，咁即係要向上反啦，咁即係變咗做4啦。y 都係啦，再乘。好啦，咁因為佢呢度係負啦，咁即係又喺樓下啦，樓下啦 y 嘅4次。我哋將所有嘢咧都轉翻晒做正數咧，就可以慢慢再做啦。x square 兩個負3啦，所以剩翻係 y 嘅5次方。咁呢一度咧，淨係想好簡單咁演繹，就係唔好同一時間做太多嘅嘢，全部將個負數拱拆晒括號先，然後先再去慢慢處理上下啦，拆唔拆散啦，咁樣嘅。好，下一題咧，我哋嚟做嘅咧會係30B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見到啦吓，個 base 唔一樣啦，所以咧你無論任何嘅加減乘除，你乜都做唔到啦，因為大家個 base 唔一樣。好啦，咁咧我哋而家咧就將啲 base 咧變翻做最簡單嘅 base 先，27即係3嘅3次方啦，3n 減1。OK， 好啦，咁下一步啦，我哋咧就拆括號啦，唔好搞住前面嗰嚿先。3嘅3次方再乘 3n 減1下，呢一度咧記住係乘噶，咁就即係變咗3嘅9n 減3啦。好啦，咁下一步咧，下一步係乘定除啊，定係加定係減啊？好啦，睇住啦，呢一款係加噶吓，所以咧應該係3嘅 n 加1次方，再加9n 減3，咁所以咧結合出嚟就係3嘅10n 次方再減2啦。OK， 即係話咧，首先唔好個 base 唔一樣，我哋要轉咗 base 先啦。轉完 base 我哋搞翻啲 index 啲括號，然之後再諗下究竟呢個係乘定係除。頭先呢一款 index 之間呢一種係乘嚟嘅，呢一種係 base 之間嘅係加嚟嘅，咁就記住啦。好，咁呢度咧就再加多一題文字題嘅，我哋試下做第41。文字題梗係要解咗啲英文先啦，唔係要你英文好叻，咁但係最少識得解下。咁佢話咧有一個 hydrogen 即係氫啦，一個氫嘅原子咧嘅重量就係咁多嘅 ，oxygen 啦係一個氧嘅原子啦，就係咁多嘅個重量啦，個 atom 嘅數量個重量就係咁多啦。咁咧佢就話咧，究竟兩個 oxygen 嘅 atom
重過一個 hydrogen 嘅 atom 嘅有幾多咧？咁所以咧，其實數就好簡單嘅，兩個 oxygen 咁即係2乘2.656再乘10嘅負23次方啦，再減1.673乘翻10嘅負24次方嘅，簡單就簡單噶啦，呢條就係橫式嚟噶啦。好啦，問題就係點樣計啦？咁咧，而家大家都好想，即係冇可能用計數機撳到出嚟噶，咁所以咧，我哋而家就要化啦。咁點樣化咧？前邊呢一嚿咧 keep 住，唔好理佢住。咁咧後邊呢一嚿咧就係1.673乘10嘅負23再乘10嘅負1，啱唔啱？因為負10嘅負23次方再乘10嘅負1次方，咪即係10嘅負24次方咯。好啦，跟住而家咧就可以將個10由10嘅負23次方就可以抽出嚟啦。然後咧就好似我哋即係抽 factorization 嘅嘛，抽個 common 出嚟，跟住就係2乘2.656啦，再減1.673乘10嘅負1嘅，咁即係10嘅負23次方再乘2乘2.656，再減翻呢度後邊呢個咧。1.673乘10嘅負1次方，即係除10啦，啱唔啱啊？因為呢個即係1/10嘅意思啊嘛，個10會跌落去變做分母噶嘛。OK， 咁所以咧個答案就係5.1447。咁佢呢度咧就有講咧係去到3個 significant figure 嘅，咁所以就應該係5.14咯。OK， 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睇下41。41啦，5.14乘10嘅負23次方，咁多 gram 嘅。咁所以頭先講到咧，其實呢一題想講嘅就係點樣將佢做到同一個 base 先至再去處理啦。咁剩翻落嚟嘅 base 我哋又點樣處理啦？抽 common 啦，然之後撳 cal 啦。呢個10嘅負1你知道係除10嘅意思啦，呢一個溫習嘅作用啦。咁如果大家需要1對1嘅補習啦，又或者係有任何嘅數學問題，又或者係想約我一齊操數嘅話，都好歡迎 PM 我嘅。